Hello，大家好，又嚟到公民廣場啦嚇。呢一節咧，我哋同大家講下美國新聞嚇。嗱，我哋咧原來咧有好多人咧，即係最近咧就喺 Internet 上面咧都講翻，誒誒，原來咧喺1996年嘅時候咧，Bill Clinton 咧，原來佢都提出過要 mass deportation 嘅喎，要大量去將嗰啲非法移民趕走嘅喎嚇。當時嘅反應係點咧？我哋唔講住我哋先請阿 Pastor William 同我哋分享咗經文先。好嗱，今日咧同大家分享3節嘅經文啊，唔同嘅部分嚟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喺創世記1章27節嚇，佢講到話神說我要照着自己嘅形象，按着我自己樣式嚟到做人。咁咧第二節亦都係創世記4章10節喎，佢話你弟兄嘅血嚇喺聲音裏邊從地裏向我哀求。第3節咧就喺以西結書嘅18章23節，佢話惡人死亡，呢個係神說嗬。惡人死亡，豈是我喜悅的嗎？不是喜悅他回轉，離開所行嘅道而活嗎？嗱，我今日咧嚟到係想嚟到從聖經嘅角度睇，更加咧喺基督徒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冇辦法去解釋到上帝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上帝嚟嘅。嗱，咁有一個新聞咧，我哋就冇乜傳媒會報噶啦嚇，但係喺以色列裏邊咧。係即係係一個好轟動嘅一個消息嚟，而我覺得呢個嘅消息咧係彰顯緊上帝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係實實在在咧係存在同埋表達緊上帝一個屬性，就係佢好 care 一個人嘅生命啊，即係唔係講緊嗰種生命，即係話你生存啊，佢好 care 一個人死同埋生。咁大家知道2023年就哈馬斯襲擊呢一個嘅以色列就有。攞咗即係挾持咗250個人質咯。咁最近咧就終於咧就最後嗰個人質咧就揾翻出嚟嚇。咁好多人都會話：喂，嗰個係屍體人質嚟嘅喎嚇。咁冇人會 care 啦。但係點解以色列人會 care 咧？咁原來佢哋呢個觀念係嚟自一個從舊約裏邊開始已經係咁珍惜生命嘅人。咁啊頭先嗰句説話就係講到我照着我嘅形象嚟做人，所以最 care 人嘅生命原來係上帝。咁呢一班人點樣做咧？佢嗱嗰啲屍體做翻剩翻一個喺度，咁佢哋都要揾翻呢個人嚇，俾翻一個正常嘅殮葬俾佢嚇，go through一個咁嘅安慰喺裏邊。咁700幾具屍體嚇裏邊咧就逐個咧用 DNA 嘅測試。咁咧就核對，結果揾到第255個裏邊咧，從佢啲牙齒啦、頭髮啦裏邊揾到，呢個就係佢原本當日一個其中一個軍人嚟嘅。咁呢個家人即刻帶到即係好大嘅安慰啦。咁咧喺呢個以色列裏邊咧，你知道佢哋當時咧就有一張黃色個襟章咧，係代表嗰啲人質都要全部贖回啊。呢一個黃色嘅牌，好多人開始就要即係呢個黃色嘅標誌就會除翻落嚟，包括喺支持以色列嘅國會裏邊，包括呢一個美國駐以色列嗰個大使 Huckabee 都話我放下心頭大石。咁呢個係好轟動嘅新聞，傳媒係沉默。呢一個當地嘅 Netanyahu 亦都咧喺佢自己嗰個國會裏邊咧就宣告咧就話我哋3大嘅目標咧，終於達成啦！即係2年嚟打咗呢場仗，其中佢應承佢嘅人民咧，就話我一個都唔會留低嘅。呢個咧就係以色列人嘅精神啊！所以最近咧喺呢一個嘅收榮可以 validate 嚇，就話佢嘅匯率呢個嗱，雖然2年來打仗美金對以色列嘅匯率咧以色列咧係高咗嘅。亦升高咗，即係話佢嘅經濟冇受損，佢裏邊咧係仍然咧係好平安，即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呢個講到仲有一個咧就係第二節經文咧就係講到呢個如果你熟聖經，你就知道第一宗罪案咧殺人罪案咧就係呢個撒該唔係呢個撒該呢個該人
嗰個人咧就殺死個哥哥亞伯啦嚇，咁啊跟住上帝就講咗呢句説話，佢話你嘅兄弟嘅血喺嘅聲音從地裏邊向我哀求。嗱，呢個就彰顯咗上帝嘅一個原來佢咁注重人嘅生命，因為呢個生命係嚟自佢跟住以西結書講到神話惡人死亡，豈是我喜悅的？即係呢個好難想像嚇。即係今日點解有咁多嘅惡人喺呢個世界裏邊，就上帝都等住佢哋到回轉咁我哋就趁住呢一個機會咧，除咗即係喚醒我哋自己基督徒之外咧，都向世人嚟到知道究竟呢個上帝係點樣樣嘅嚇。呢個上帝係因為佢自己同人嘅關係，以致到佢愛人可以為人去到死。咁所以都呼籲，如果有人未信耶穌嘅人嚇，你就算自己覺得哎呀我唔值得信耶穌嘅，唔緊要，上帝愛你，俾個人俾你自己愛你自己就更加重要啊！我期望咧更多人咧嚟認識上帝。好，咁啊唔該晒 Pastor William 啦。嗱，咁我哋頭先講到咧，原來1996年嘅時候咧，Clinton 咧克林頓總統咧都簽過呢個驅逐出境deportation 嘅法例嘅喎。當時咧啲人嘅反應係咩啊？當時咧85% 嘅民主黨員咧就再重選翻克林頓，哇！即係覺得佢好嘢就係做得好今日咧我哋就有暴亂，就話唔可以即係將呢啲非法嘅入境者即係遞解出境另外咧，你知唔知仲有邊個總統咧？亦都係奧巴馬直情係遞解咗好多人出境㗎咁啊，大家都贊成嘅喎。點解民主黨總統遞解人非法移民出境，就大家好開心。而家咧，川普政府共和黨遞解非法移民出境咧，大家就鬧佢啦。咁呢個咁大家自己用你嘅想像，用你嘅智慧，自己去諗下點解啦。病態。好啦，所以一定要對一啲過往嘅歷史咧要認知咁如果完全抽離唔理咧，你就覺得呢件事突然間咁樣發生咁即係話 Donald Trump 而家係按住呢個喺 Bill Clinton 一個民主黨嘅法例順理成章咧，今日用呢條法例，所以佢係一個合法、合情、合理嘅一個總統。同埋我嗰日都去問我話，即係咪今時今日 Donald Trump 上咗台先有㗎咁樣？當然唔係啦，你即係9年前奧巴馬頒個勳章俾呢個 Homer， 話佢即係處理呢個 border 即係奧巴馬頒俾佢嘅嗰個，亦都係一個笑話。今日咧，居然咧就話啲人咧要 discredit 呢個Homeland Security 即係呢個係，即係你睇嗰啲 riot，即係你就知道我會睇其實成件事點解可以啲人可以180度轉，即係其實我諗係嗰個 brainwash 嗰樣喺美國嗰個洗腦嗰樣嘢咧，真係好誇張。即係其實可以嗰個佢係完全可以洗晒你腦，完全係可以曾幾何時 support 嗰樣嘢，開完全係而家係完全係 against 嘅。即係所有我見到而家即係有啲左膠又好 woke 又好乜都好，其實佢哋好多時真係好容易被 brainwash。即係咁佢哋嗰個分析能力或者嗰個 common sense 係深刻，佢哋真係冇咗，所以好容易有人哋有啲 sound bite 或者有啲嘢講，佢就好容易就噉咗聲就走咗。哦，今次又要 support Pakistan 啦，今次又 support Iran 今次又 support BML， 即係總之出邊有啲乜佢就去 support。同埋即係我諗而家係啲人嗰個思維係真係好容易俾人 shift 咯，即係我覺得。咁喺呢個 Minnesota 咧，就明尼蘇達州咧，當嗰個大家仲喺度鬧緊話點解咁樣開槍射死個女人點哎呀，都未曾拗完，都未曾亂完咋，真係就發生咗第2個嘅槍擊事件。哇！今次啲人咧更加真係發狂咁樣鬧更加咧將件事咧推到係一個好似已經失控嘅地步見到呢兩位咧就係嗰個兩位死者啦，於是咧啲人舉住啲標誌啦即係叫做be good 即係嗰個女人嗰個姓嗰個姓個 last name叫 good 嘛，be good and be
唔知 pretty 定 pretty 啦，whatever 啦，咁啊，即係嚇，咁嗰個男死者叫 Alex Pretty，OK，又真係叫 Pretty 嘅喎咁就印埋 T-shirt 着上街要示威抗議有啲人就開始懷疑啦，咦，第二單啦喎，咁 ICE 嘅 agent 係咪查實好惡好失控連自己都控制唔到自己你係咪咁諗啊？修榮，你覺得係咪啊？呢個 Alex Pratt 咧就係37歲佢好似係一個 intensive care 嘅 nurse 嚟嘅，有正業咧唔好地做啦。佢同呢個 Good 咧兩個咧都係加入咗嗰個組織咧，係專係針對 ICE，將 ICE 嗰啲嘅出入嗰啲情況咧就公佈晒而且咧係阻止佢哋係執法ICE 係執法。ICE 係遞解嗰啲非法移民，特別係嗰啲有犯罪記錄嗰啲，而呢啲人咧就用各樣嘅伎倆咧嚟到阻止佢哋，咁即係阻差辦公啦。你嗰個 Good 咧係用架車去撞嗰個 ICE 嗰啲人，呢個 Brad 咧做咩咧？呢個 Brad 咧係同啲 ICE 啲人咧係糾纏，但係佢咧係孭住槍帶住槍，仲有2個 round 嘅子彈。呢個其實咧真係好蠢嘅。你中意嚟暴動，中意嚟示威，你中意嚟咩？你唔好帶住武器。當你帶住武器嘅時候，你隻手一伸去你個袋嗰度想攞武器出嚟啦，嗰啲執法人員咧為咗自身安全咧就會開槍射你噶啦。所以咧佢就身中咗好多槍，即刻死啦嚇。咁所以咧其實就好可惜嘅。好地一個人30幾歲，咁就冇咗啦。咁但係呢啲咧，你可以話咧，又自己攞嚟衰嘅。人哋執法關你咩事？你點解要去攔咗人哋執法咧？你阻差辦公咧，你自己係將自己嗰條命咧係攞嚟教飛咧？呢個真係好愚蠢嘅。真係有啲傻嘅，因為根據好似 Minnesota 嘅法例咧，Bear Pass 嗰個人講。係啊，即係如果你 in up 啦，即係佢哋而家咧就話有個 argument 有個 argument， 或者講咗呢件事先啦好似可能大家唔知道發生咩事情就係呢一個叫做Alex Pretty咁咧就嗰日咧就我都有睇嗰個影片嘅嗰個影片咧就佢係舉手喺度影嗰啲 ICE， 咁當然佢企喺扯出嚟咁個車就 ICE 車就俾佢阻住啦，咁佢又有2個女子咁咧就又係即係喺度吹雞鬼殺咁嘈咁樣，咁咧就 ICE 就落車咁咧就推開佢哋，然後佢哋開車啦，咁好正常啫咁點知呢一個咧就呢一個Alex Pretty 咧就出嚟就話即係擋住咗，好似保護嗰2個女仔咁樣，咁喺嗰個掙扎裏邊咧，佢就跌咗落地下，咁 ICE 咧就本來想逮捕佢咁點知咧突然間咧就即係 ICE 就攞槍出嚟開槍咁咧就射死咗佢咁樣。咁呢件事咧就當然就佢就唔係好似 Good 咁好清楚咧，就攞架車去撞人咁所以咧就因為呢一件事殺死咗人之後咧，咁咧就最糟糕嘅地方咧就係Kristi Noem同埋嗰個 Greg Bonova就 Bonvolo 嗰2個即係patrol 嗰個咧commander 出嚟咧就好魯莽地咧就話呢個咧就係 local terrorist 咁樣，咁結果咧就搞即係嗰啲左媒咧就即刻或者左派人即刻嚟鬧啦，而家搞到 Kristi Noem 咧要辭職咁當然事後咧就即係要補救啦因為你咁快都未 investigation， 其實 Kristi Noem 成隊人咧應該當時就話我哋唔知發生咩事情，而家 under investigation 咁之後嗰啲證據就對佢有利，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佢未有呢啲證據好清楚嘅時候，佢已經斷定咗話呢個係一個 terrorist 咧，咁就啲人就好似俾咗張牌呢個 Democrat 咧嚟到攞政治籌碼咁樣咁頭先講翻呢一個其中一個例子，就係原來一個 operation 即係 operation， 我哋有
Amendment Two，我哋可以揸住支槍bear arm 冇問題嘅，係合法嘅。OK，但係有一條法例咧，就係、如果執法人員 OK 執法人員係 in operation 嘅時候，你 bear arm 咧，執法人員咧就會有權咧係可以開槍嘅。呢個係 Minnesota 嘅法例嚟嘅。因為你咁樣咧會構成咧就係一種咧係對峙咁。喺law enforcement 裏邊啦，或者阿 Carrie 可以研究下嚇 law enforcement 裏邊咧，即係當然你可以 bear arm，但係 bear arm 而且佢上晒嗰啲子彈係準備可以開槍嘅，咁所以佢哋係有一個嘅 legit 嘅 reason 可以做呢一樣嘢。咁但係呢一件事亦都唔能夠彌補咗呢個，因為呢個人真係死咗啊嘛。Unfortunate， 頭先阿修榮講就係呢個人好愚蠢佢就將自己擺出嚟。或者一陣間我哋都講下，究竟背後呢班人係點樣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集團嚟嘅。講到即係 Tim Walz 加埋佢個 deputy， 即係嗰個 Peggy 好大嘅一個集團嚟到推動呢件事。咁呢一件事，如果你淨係睇翻呢一個 Alex Preedy 咧，係佢自己 chose 去選擇去擺自己喺一個危機嘅裏邊。咁而家你只係話。而家呢兩個都放咗假啦，嗰兩個ICE agent 放咗假啦跟住咧就Greg Bavone 咧，亦都即係聽聞咧係即係冷藏咗啦因為咧佢又係即係而家好似調咗職咁樣咁所以呢件事咧就今日阿 Trump 咧就回應咗有民主黨嘅人咧就話唔知係咪 Chuck Schumer 就唔知提議話要炒呢個 Kristi Noem 啦，好多要炒咁 Trump 咧就回應咗一個字嘅啫 ，no。佢唔會炒佢啦，因為佢其實 Kristi Noem 咧係見咗總統有個幾鐘頭，總統咧係話佢係做得非常好嘅，所以咧就冇正式係講呢個 Pratt 呢件事，但係咧係話佢整體嚟講咧係做得好。嗱，咁呢件事咧而家咧仲有一個發展啦就係Walz 呢個小丑咧就主動打電話俾總統話Minnesota 要同聯邦合作呢個從來未講過嘅。而家咧佢可能咧係見到咧，實在咧係搞得太大件事啦。同埋咧，而家係調查緊佢喎，因為咧 Minnesota 而家唔係淨係騷動咁簡單啊，係好多嘅腐敗咧係唔知幾多十億㗎。咁裏邊咧會牽涉到Walz，所以佢而家咧佢都有啲心虛啦，所以就主動打電話俾總統話咧係要同聯邦合作啦。咁總統都好 gracious， 就話 OK， 佢話合作咧，我哋係可以大家一齊咧係搞翻掂啦，係唔好損害到當地嗰啲人嘅咁但係佢而家呢度係講下緩和嗰個咁兇險嘅形勢，抑或係真心係想同聯邦政府合作咧？咁我哋要睇下佢以後嗰個表現係點樣啦。一話佢其實係想總統有個好厲害武器，就係如果宣布 insurrection 咧，係可以軍隊入嚟嘅。而家總統一路都冇咁樣做，一路都未咁樣做，希望 ICE 係可以搞掂。但係如果再繼續係咁對峙，再有人係孭槍用車撞啲 ICE agent 咁啦，佢真係可以咧係召啲軍隊入嚟嘅。其實呢度我都真係好蠢嘅。即係一嘢搞唔掂咧，就真係搞到美國內戰咧。呢樣嘢咧，我估佢係孭唔起嘅嚇。呢個我諗都讚下，即係 Trump 嗰個 administration 咧，即係反應得好快啦。知道其實 Kristi Noem 呢一個舉動，當然我哋做咩事情都會有過失㗎啦。咁樣咁你睇到個老細咧點樣咧嚟到撐自己嘅下屬嚇。咁嗱，佢一出嚟白宮Caroline 咧就即刻講啦。佢話我哋喺呢件事裏邊咧，佢即刻補救佢話 Trump 總統咧係冇 comment 嘅，未有 comment， 你哋唔好 speculate。第二，佢就攞咗頭先我哋所講嘅 Obama 嗰張相出嚟就係話咁因為Trump 做咗一個行動咧就好聰明，佢出咗嗰個決定咧就話而家咧我就派Tom Homan 落去。跟住佢講咗兩個字，佢係 tough and fair
OK，咁即係話呢個區咧係而家調個第二個人落嚟，即係調個人第二個落嚟，即係去處理呢件事情。咁同埋咧 ，Tom Homan 係邊個咧？咁 Tom Homan 係你哋 Democrats 認可嘅，就係當年嘅奧巴馬嚇俾勳章佢嘅一個好英勇嘅一個嘅border czar 啊。咁所以記者就冇嘢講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嗱後續發展咧。就尋日咧，尋日啊，正今朝我睇新聞咧嚇，咁咧就哇真係好犀利喎，即係呢個 Tim Walz 同阿 Donald Trump 講完電話之後咧，Tim Walz 就讓嗰啲 local police 出嚟就平息喎，哇佢哋真係好 effective 嘅喎，嗰啲雖然得600個警察一出嚟咧，嗰啲防暴警察咧真係唔同 ICE 嘅喎 ，ICE 搞來搞去，佢哋好似即係捉唔即係點樣？佢哋一出嚟全部，佢哋本來想 storm 間酒店嘅，全部即時喺10幾分鐘裏邊咧全部停晒。咁我相信呢個就係好多人阻住佢噶嘛 ，ICE 即係 ICE 嘅嘢。但係呢個 local police 一出嚟，即係其實佢哋有一個訓練咧，係防暴噶嘛。咁呢一隊出嚟嘅時候，即係好似香港以前嗰啲叫藍帽子啊，一出嚟嘅時候防暴，藍帽子出嚟就唔同咁樣嘅 tactics 噶嘛。咁一出嚟之後，咁當然啦，即係呢個講完電話之後，我相信 Tom Tim Walz 係跪低咗啦。咁呢件事嗱，我又有咁嘅諗法喎，會唔會啊 Tim Walz 諗住打個電話去講下數？哎呀嗱，我而家合作啦，咁你告我嘅時候告少幾條罪啦咁樣。咁會唔會咁講咧？佢走唔甩㗎啦，佢 fraud 嗰件罪咧，佢作搞呢啲事情咧，基本上咧就係 divert 等啲人咧唔好記得佢呢個 fraud，因為呢件事咧就真係搞到全國混亂嘅嗱。另外咧就有條線索咧就講到 FBI Kash Patel 咧今朝咧就出嚟講咗，就話佢背後揾到有2-3呢個組織咧係好 systematic 嘅佢哋咧就 tap 晒佢喺 signal。裏邊所傾偈，咁原來呢啲嘅anti-ICE 嘅呢啲嘅組織咧係有好似軍事行動咁樣嘅，咁咧已經有晒佢哋嘅證據咧嗱，包括呢一個 Peter 呢個 Alex Perry 2個禮拜之前曾經同樣噶啦，已經係差唔多要拉佢，後尾放咗佢嘅咋又係揸住支槍又係踢爛人哋啲車啊咁樣，咁咧呢啲嘅行動咧全部已經有晒 analysis 喺裏邊咁即係背後咧有人點樣分佢哋嚟到咧係 agitate 呢啲嘅人，咁呢個頭先我哋講到阿 Goods 同埋呢個 Alex Brady 咧就係裏邊嘅呢一班人嚟嘅，咁裏邊咧仲要揾咗一個新人出嚟，嗰個新人嘅就係呢個叫 Peggy Falligan 呢個就係嗰個帶住嗰啲唔好講住 ，OK 收尾。呢度咧有兩個消息啊，第一個消息咧就係呢班人咧，佢哋嗰個操作咧就有個後生仔，一個自媒體咧係滲透咗佢哋，假扮係同佢哋同黨，攞晒佢哋裏邊嗰啲資料，點樣大家聯絡啊，即係點樣啊嗰啲咧，然後公佈咗出嚟，所以佢哋整個嘅操作嗰個方式咧，而家係全部見晒光啦。呢個第一樣，第二樣咧，頭先牧師講到咧話，發覺佢一個禮拜之前咧係。呢個 Brett 咧係又喺另外一個地點咧，喺嗰度咧又係喺度攻擊嗰啲 ICE 踢佢架車啊嗰啲啦。嗱，嗰個係邊一個透露出嚟嘅咧？係 CNN 啊！你知 CNN 係左媒啊，左媒應該好幫呢啲人啦。但係佢將嗰條影片咧係影咗佢，好明顯係睇到係佢，就將佢過去喺度。咁樣做嘅咧，嗰個 video 咧係出咗嚟，即係話咧，佢根本就一路喺嗰度搗亂。呢個人咧唔係話嗰日啱啱行過，咁啊被殺好唔抵咁，佢直情就係一直喺嗰度嚟到騷亂。嗱，頭先我哋講過咧，就話 Minnesota 有條法例咧，就如果你帶咗一支即係有子彈嘅槍出去咧。係唔啱嘅，咁你最好咧唔好咁蠢，唔好衝出去帶住啲槍，又唔好去挑釁嗰啲嗰啲 ICE officer。好啦，咁我哋好相信一樣嘢咧，如果呢樣嘢 Minnesota 咧能夠咧即係整隻叫做阻止到 ICE 咧
下一個州咧會發生嘅咧都可能係我哋噶啦，OK？咁啊，我又問下阿 Carrie 啦，Carrie，如果我哋如果我哋當中真係有啲人，哇，好激憤到要出去示威要保護嗰啲非法入境者嘅咁你對佢有咩提議啊？咪都冇噶，你和平示威係你個 constitution right 嚟嘅，冇問題噶。但係問題係當你去 destroy 一啲嘢，或者係當你係即係去揾一啲federal agent 去攻擊佢哋，咁呢個係一個咁變咗係一個 crime 嚟，咁冇關係。你咪示威 ，Tom Homan 都講明，我係絕對respect 你去示威嗰個 head，但係當你去譬如好似你阻住federal agent 去做嘢，咁就即係須知嗱，即係講翻槍 back up 少少就係槍每個州都唔一樣，我唔係好清楚 Minnesota 嗰個 law 嗰個 carry， 但係 federal 咧就係 allow 你係有得 carry 嘅，即係已經 pass 咗係全個美國係可以有呢個你可以 carry 個槍嘅，但每個州有好多啦，當然好似加州同紐約最麻煩係啊，你可以 carry 啊，但係佢99% 個啲地區都話係 sensitive area， 總之所有地方都係 sensitive 嘅，即係連我屋企都話係 sensitive 嘅。咁啊，但係呢個公園又唔得，嗰度學校又唔得，private crop 即係而家係因為好多呢啲訴訟，因為有呢啲嘢咧就有訴訟，咁樣有 pro second amendment 又會告佢，哇你唔 make sense 喎，你話明我哋可以 conceal carry， 但係點解你有冇你 list 曬一紮嘢嘅地方都話唔俾我 carry， 咁即係冇 point 嘅喎，即係好似我啲朋友都已經考晒 conceal carry 攞晒 permit， 但係佢話咁乜都做唔到，我就孭住書包都俾人鬧咁，即係可能如果俾人抄到都麻煩嘅，所以佢每一個州唔一樣，但係當你拎住把槍去攻擊人 ，that's whole， 你已經係即係等於你話一個賊入嚟我屋企拎住把槍。你話我應該射佢定唔射佢？即係呢個你係一個你嗰個係 deadly， 即係一個 deadly weapon 嚟噶嘛？所以係呢個係每個法律咁，我會覺得係每個州有唔同啦。但係你去攻擊人你就唔得同，尤其是係 federal agent， 你唔應該咁做，一定唔可以。呢個係已經係一個 federal 一個 crime 嚟啦，咁但係即係 common sense 同唔 common sense， 但係嗱，如果喺加州，我覺得你咪嗰個 protest 都冇問題。但係如果你話阻住條路啊，或者係阻住即係阻住條路都 OK，fine，I give it to you，but 你唔好去阻擋 federal agent 或者係去 mob， 即係 mob mentality， 即係揾好多人去圍繞佢哋，因為佢哋真係做緊嘢，你做緊嘢佢係因為。through 個 law 佢去做緊嘢，咁你已經係即係學你話齋，你係阻差，好似林秋雲講，你阻差去辦公嘅啫啦，而家你即係咁樣你唔可以咯，即係你要 process 同埋 process 咯。所以我要澄清咧，唔係話佢 bear arm 咧係犯法 ，OK？ 佢 bear arm OK 冇問題，但係佢而家係 under 一個 law enforcement 嘅 operation。如果你記得以前我哋喺西部牛仔片嗰啲咧，嗰啲人個個都有槍噶嘛。咁你準備射槍，我咪射咯。係啊，即係話你係升級嗰個行動啊，因為你支槍裏邊佢發現佢有子彈，哇！我唔射你，你射我噶嘛。即係嗰個呢條法例嗰個斟酌點就喺呢度，唔係話佢孭唔孭支槍，佢孭支槍梗係冇問題。即係喺 Minnesota， 但係當佢喺一個嘅即係一個軍事行動嘅裏邊嘅時候咧，就已經係 agitate， 即係升級到去一個可以互相嚟到保護對方，呢個係嗰個重點。而你係將去 attack 嗰啲人，即係你係救人又好，你總之你 involve 一個 federal agent 個 operation， 你有把槍 carry， 你已經係其實你已經係一個 high risk 嚟，即係你係會你點知我唔知你係一個咩人，你要攞一把槍出嚟，咁 as an agent 我梗係肥你先啦，咁呢個係你冇理由俾個機會你去做呢樣嘢噶嘛，所以呢個係你可以 carry 翻嚟嘅，冇問題噶。你唔好做一啲無謂嘢，你知你自己身入邊有手榴彈，我求其攞個 pin 喺度玩唔 make sense 啫嘛，即係你係一定要做呢啲嘢係應該恰當嘅，即係你咪 carry 啊，我係啊。所以補充翻一句咧，就係First Amendment right 係和平 protest，OK？你而家睇到喺 Minnesota 嗰啲唔係和平 protest，你 more than happy 去做呢樣嘢，我覺得呢個係你個人權，我亦都係應該係 exercise。我認唔認同你係一件事，但係呢個係你權利，你咪去做咯。I have no problem with it。咁但係
當你 即係升級到去傷害一啲 agent，that's whole 你講緊係第二樣嘢嚟噶啦。Yeah. Yeah. 你講唔係嗰個 matter of fact 嗰個已經係 domestic terrorist 個 issue 嚟㗎啦。係啊，即係佢有咁所以去到呢個Tom Homan 咧落咗場之後咧咁Tim Walz 咧就同市長嗰個叫咩話即係個 Jacob Fry 咁咧就大家咧就好合作啦，就話我哋咧一定配合Tom Homan 所做嘅嘢嘅，我一定配合嘅，好似好乖咁。可能佢哋自己都發覺去到一個位咧都失咗控啦，自己都控制唔到。OK， 好啦。咁咧嗱，頭先Pastor William 話要講下呢個Peggy Flanagan，好似好生口面喎，咩人嚟㗎？呢個唔生口面嘅，呢個係其實係叫做副州長咁佢即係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即係民主黨員啦。咁佢背後咧，其實插動好多呢啲咁嘅即係 Somalia 嘅人咧嗱。其實我哋睇翻成件故事啦呢啲索馬里人咧，基本上咧係佢哋嘅傀儡或者係奴隸係利用佢哋咧嚟到使呢啲錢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呢一個呢個最近呢一個嘅 Patty Flanagan 即係叫做 Lieutenant Governor of Minnesota， 咁亦都 involve 咗頭先我哋講咗啦喺嗰件嘅事情裏邊，喺嗰個嘅喺裏邊，頭先阿修榮講到嗰個男仔將佢裏邊嗰啲即係 signal 裏邊嗰啲嘅插動嘅細節咧就係全部講晒出嚟，咁裏邊咧有好多係佢參與嘅名，即係佢名喺裏邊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將會嚟到被調查嘅其中一個人。但係佢仍然好似冇乜避嫌喎，即係都仲去呢個索馬里嘅市場嗰度仲戴住個頭巾咁樣。呢個係之前嘅，呢個係2個禮拜之前嘅OK，咁佢你如果睇翻以前嗰啲相咧，你 Google 一下啦，佢以前唔係咁嘅樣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呢個好笑，呢個你下一陣間先講呢個呢台戲一陣間先講。即係呢個係之前嘅，但係呢個係之前嘅，但係咧佢最近有關係嘅。OK，因為佢當時咧就講呢個啦。OK， 好啦，呢個咧你又讚阿姐喎，讚呢個 Ilhan Omar 喎，你讚佢 EQ 高喎，好似。係啊，我俾佢呃咗啊嘛後尾再睇話哇原來呢台戲嚟噶嘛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呢？知係台戲先呢台戲咧就係佢喺嗰個地牢裏邊咧就搞緊一個所謂嘅公開攤開係好細嘅啫，咁就但係當然叫晒 CNN NSNBC 咁去影啦咁樣，咁佢講到呢個咧就係 Kristi Noem 咧，我哋要indict佢應該佢要辭職，講到好激昂嘅時候，就呢個男人咧就起身咧就揾啲嘢嚟噴佢喎，咁咧噴得好奇怪喎，佢又唔係噴佢個面喎，噴佢個肚喎咁跟住咧又有呢個佢噴得好溫和嘅就話你講錯嘢咁樣，咁咧就後邊呢個 security agent 咧就箍住佢啦。咁跟住咧，佢話唔緊要呢個 Omar 就話唔緊要，我繼續呢啲咁嘅 dirty， 即係呢啲咁嘅 dirty man 咧只係唔會阻止我嘅勇氣嘅咁樣樣。咁於是乎就繼續講一大堆嘢啦。咁跟呢個人就俾人撳咗喺地下度啦，咁樣咁後期咧再睇多幾個影片嘅時候，啲人再分析，其實呢個人咧係一個 stage， 即係做台戲，自導自演。自導自演係假嘅。好簡單啫。我覺得好簡單啫。大家所謂叫做 spray 啦，其實咧呢個字就用錯咗嘅。你睇下哥哥拎住乜嘢？拎住支針筒咁嘅物體咋，成支擠晒落你嗰度，即係除非拮落你嗰度啦。如果唔係，能夠有幾殺傷性啦，同埋嗰啲咁嘅裏邊嘅 substance 咧，佢即係肯定係冇傷害嘅，即係。一陣味咯，有陣味。得幾多啫？得嗰支針筒咁多啫嘛咁所以咧佢之後咧哇，好似好鎮定咁樣佢又知道唔使去睇醫生嘅所以咧佢哋話呢個咧係台戲嚟嘅啫咁大家都知道啦唔好以為人哋真係哇做出嚟好似 victimize 自己以為有人恰佢咁樣啦
即係好似嗰陣時記得有個演員叫 係咪 Jesse Malay 我唔記得咗講乜嘢。咁啊，佢話喺 New York 嗰個話揾咗兩個 Megatron 戴住 Mega 帽走去喺Subway 走去揼佢啊嘛。點知嗰兩個係佢啲 friend 嚟，咁即係做埋啲無謂嘢，即係你成日要抹黑，即係某一邊人咧，但係你都揾得，即係我心諗，我哋揾啲好少少生面口少少啊，即係，唉。好啦，嗱，最後咧，我哋講多一個人嚇，俾阿修榮講呢個咧，叫做 Abigail Spanberger 係嘛？都好似幾良善喎個樣係咪啊？呢一個咧係咩咧？佢就係最近選到係 Virginia 嘅州長。咁 Virginia 咧過去兩屆咧就係共和黨嗰個咧係攞咗嘅，但係咧做咗兩屆之後咧佢要落嚟啦。咁喺競選嘅時候咧，呢一個女人咧就係用一個好和緩、好即係中和嘅一個民主黨人咁嘅面孔出現啦，咁啊俾佢贏咗咯，擊敗咗嗰個共和黨嗰個。佢一宣誓咗做州長咧，馬上咧就全部嗰啲嘅政策咧都係極左嘅，即係嗰個真面目咧即刻就露出嚟啦。嗱，譬如好似佢即刻咧，以前Virginia 因為係共和黨州長啊嘛，就係同呢個 ICE 合作嘅，佢即刻取消咗嗰個，即係變翻嗰個庇護州啦，唔同 ICE 合作啦。咁啊，然後咧就即刻加稅，加咗成4-5項稅，加得幾緊要下嘅。咁仲有咧 ，Virginia 州咧已經通過咗嗰啲咧係競選嘅時候要 check ID 啊嗰啲咁嘅嘢咧，全部取消。然後咧就宣布咧係俾嗰啲嘅非法移民咧係可以免費入讀公校，又將嗰啲墮胎嗰啲嘅法例咧，全部即刻就放鬆。但係咧，槍咧禁槍咧就收緊啊，因為左翼係要禁槍噶嘛。咁同埋咧亦都係通過咗一啲法例咧，係對嗰啲犯罪嗰啲咧係好寬鬆啊，即係完全係走向左翼。就睇到咧呢個人喺競選嘅時候咧，就扮中立嘅角色，但係其實咧係好左嘅。一出嚟，即刻而家人哋睇到佢咧，呢個係極左，所以成個 Virginia 咧而家咧 ，Virginia 過去呢幾年咧，其實咧係向右轉，係多啲嘅保守派嘅人嘅。而家俾佢咁樣一搞咧，我諗好多人咧後悔點解投咗票俾佢，因為有啲共和黨人見佢咁中和咧，就投俾佢嘅。咁啊，而家好後悔啦，所以喺 Virginia 嗰度咧，係睇到咧以後咧呢啲咁樣話係moderate 嗰啲嘅 Democrat 咧，其實咧未必真係咧係咁 moderate 嘅。咁啊，如果好似紐約嗰個市長咁樣嚇，佢話佢自己好咗咧，佢承認佢自己好咗咧，結果咧就真係仲大鑊啊！而家好似咧講咧，即係紐約嘅 inflation 好厲害啊！另外一個好厲害嘅咧，就好似佢哋講到咧，有10個最厲害嘅，其中一個喺加州有幾個嘅即係其中2個啦。我講一個係 San Diego， 另外一個咧就係阿 Carrie 你屋企San Francisco 即係物價係升得最多。我就係走噶咯。你等 Powell 減咗息先啦。喂，不過咧有一個補充嚇，頭先講呢個維珍尼亞州今日法院咧係剛剛通過咗咧，阻止民主黨喺呢個選前最後一刻重劃選區嘅。咁即係話咧，佢哋攞唔到嗰個，即係唔會好似加州咁攞到嗰個票啊。咁呢個亦都對中期選舉咧一個好大嘅消息嚟嘅。呢個係法院判出嚟啊，係咪啊？係啊，法院決定嚇。咁都好啲 ，OK。好，咁啊，我哋陣間咧，下一節咧，我哋就同大家講下我哋嘅鄰居我哋加拿大鄰居 ，OK。好，我哋下一節再見，拜拜。自己人咧就係。